大家晚上好。本人係智德三德紐約公所嘅主席吳行。我今日陪同我哋全國智德三德總公所嘅總理喺三藩市佢哋嚟嘅周達昌總理啦，同埋書記周天文。佢因為周總理咧有少少即係佢啱啱做完手術，佢就唔方便講嘢，咁我哋講幾句啦。咁我哋當然要祝賀我哋嘅兄弟波士頓智德三德公所周年皇上樣樣都興旺發達會務蒸蒸日上咁我哋恭祝在座各位都係身體健康、家庭幸福大家都新春快樂多謝。多謝元老。